年呢，我睇過醫生，就係懷唔上。你可唔可以去到安靜嘅地方，我俾人聽到你講嘢？我已經關咗門嘅。哦，即係去嗰啲安靜嘅地方，唔係你係做過試管都唔得，都唔得，都懷唔上。都係睇過好多醫生都懷唔上。琴晚呢，我隻姊妹又嚟探我，啱啱撞見佢嘅發癲喎。因為嗰個女人就喺呢度搞鬼，我就同我老公嗌交，嘈越嘈啊，越嘈越緊要。講得激氣嘅時候呢，佢竟然呢就抽一條鐵通，打我啦！我啲閨蜜呢見到，我個姊妹呢就見到呢，佢就鬧佢，咁大聲咁警告佢。唔知啊，佢竟然將我啲閨蜜呢就腳骨就打裂咗。佢打裂咗你閨蜜隻腳骨啊！唉，真係我攞個鐵通大力咁扳落去。咁都好狼死嘅喎！如果係咁樣嘅，我當時嚇到魂都冇晒，即刻都送佢入咗醫院，照咗 B 超，然後醫生講係骨裂，即係話係骨裂。當時呢佢當時亦都錄咗我老公打我個視頻，我老公打佢嘅時候，佢亦錄咗音。佢話嗰月報案喎，佢搞到我老公去坐監。我老公事後都幾後悔噶，佢跪低喺我面前求我，叫我勸下我啲姊妹冇要把啲事情搞大。我家婆都勸我，叫我姊妹放我老公一馬。但係佢根本都聽唔入耳啊！小燕姐姐，我都唔知點算好咯。聽唔入耳。係佢。我都唔知點算啦，佢喺醫院費用，我老公佢都承諾幫佢承擔咗，但係我姊妹都冇肯放鬆口。即係點講？醫院啲費用佢都冇肯鬆口。後面我哋勸我啲姊妹，佢都係冇聽。其實我哋平時都好中意聽你直播嘅。其實今日我亦都約咗佢連上嚟。連上嚟做咩啊？你麻煩你幫我勸一勸佢，好唔好啊？咩嘢？勸佢叫佢叫佢放我老公一馬咯。其實佢只係骨裂，我老公亦都冇危及到生命，我都冇明白佢一直要告我老公。其實我老公係個公職人員。其實佢咁樣你老公係公職人員嚟㗎？其實佢咁樣一搞，我老公咁就毀咗啦，我個頭家就冇咗啦。我都同佢講，我老公會賠償個醫藥費用，但係佢都唔肯鬆口。麻煩你幫我聯一聯佢，同佢講。你即係約咗佢上嚟嘅？你哋兩個平時睇我直播㗎？我哋經常睇你直播㗎。你識唔識睇公平啊？你睇下公平。連唔連啊？你睇到公平連唔連啊？見到你。咁你連唔連啊？連啊！我再問你一次，你連唔連你閨蜜上嚟啊？連，等我叫佢啦阿芳，你連上未啊？小燕姐姐，麻煩你幫我勸下阿芳啊！佢唔聽我講啊！佢咁樣佢會將我頭家毀咗個。咁你死嘅真係，你等下。阿芳，你連上未啊？阿芳。喂，你好啊，倒數第一咪。你好啊，你係咪講阿芳啊？阿芳呢？係啊。阿芳啊，你隻腳骨裂係咪啊？照過 X 光。係啊，小燕姐姐。你個閨蜜叫你放佢老公一馬喎。唔係好難嘅事，我同你講啊，貴芬，我依家隻腳骨裂啊，都係你老公啊用條鐵通啊毆打我噶，知唔知啊？喂，你老公公職人員，唔通就可以打人嘅，唔使負責任噶？醫生話
我起碼要休養3個月先得好啊！你知唔知啊？我痛啊！你知唔知啊？我為咗你啊！你依家叫我放過佢，冇可能嘅事。阿芳，信我求你啦，你唔好行我啦，我睇住我2個女嘅份上信啦，醫藥費我哋一定賠晒，再加成營養費都得。其實就係吉列啫，我代佢同你道歉好唔好？喂，唔係喎，打斷一下嗰隻阿芳啊，佢口地地做咩打你啲？我覺得有啲 KQ 嘅喎。係咯，係咩問題嘅？當時係點樣狀況嘅呢個姐姐？阿芳姐，我嗰日啱好去探佢啊，點知啊撞好到佢老公啊死咗啊！攞條鐵通要打佢，咁咪攔住咯。點知佢老公啊啱好攞條鐵通就打到我骨裂啊！你知唔知啊？我依家啊，貴芬，我真係睇錯咗你啦！你話啦，你老公成日咁樣打你啊，你都唔敢出聲係咪？搞到我依家骨裂啦啊！你就跳出嚟維護佢，我係為咗你先受傷㗎。你依家居然咁講呢啲，我話我咩唔近人情？唉，你係咪蠢到啊無藥可醫啊？我隻腳要休養3個月㗎。你知唔知啊？3個月啊，唔公費啊，我痛啊！你一句道歉就得了咩？我真係覺得你呢個咁嘅姊妹真係冇藥可救噶啦！我老公係公職人員喎，一沓坐監，我同2個女點算啊？你就冇諗過好過咩？你有冇諗過我立場啊？咩嘢你嘅立場啊？我冇諗你，真係服咗你啦！我真係睇錯咗你啦！你知唔知啊？我依家幫你出頭啊，搞到我自己一身傷啊！你依家反過嚟話我冇諗你，我要害你，你咁樣去維護佢啊？你只能夠話縱容佢以後啊，無法無天㗎！你知唔知啊？你講得好輕鬆，你冇得生我老公又唔要你，你根本都唔明我嘅難處。我咁樣維護你，我個家庭都散晒啦。你就係妒忌我冇有個完整嘅家庭係唔係啊？所以冇肯放過我老公。喂，我真係睇錯你啦，貴芬！我當初啊就唔應該幫你啊，我為咗你啊，連我自己嘅安全都唔顧啦。你居然話咁講我，你老公家暴你啊，你唔敢反抗啊？佢依家犯法傷人啦，你就幫佢唔隱瞞，我真係睇錯咗你啦！你根本唔配做我朋友啊！你知唔知啊？我唔配，你又好到去邊？你一味只識得搞事，我老公都肯賠錢啦，你仲想點？你係咪一定要搞到我哋夫離子散先安樂啊？佢係點樣勾裂你隻腳㗎，姐姐？姐姐，痛唔痛啊，姐姐啊？痛啊！你知唔知好痛啊，小月姐姐？我依家，我想問你啊，你點勾裂㗎？佢點勾裂落去㗎？佢用個鐵通打落去㗎。佢都話係爭交打到㗎啦。係啊，佢當時佢老公同佢哋打佢嘛，我咪攔住咯，我咪嘈，我咪攔住佢咯，嗌佢冇打咯，點知佢連我一齊打咯。呢個匿名啱先，你又話你冇識生，而家你又話有2個細蚊仔。我老公係公職人員㗎，阿芳，你可唔可以放過佢啊？公職又點啫？我真係幫你幫出咗咩事添喎？唔知你公職人大細啊？咁佢成家暴你，你覺得你老公好好咩？
你咁嘅老公要唔要都霸走啦？喂，你好。我個家庭缺咁嘅搞我老公，我個家庭就會散晒啦。所以同你講啊，你呢個1米咧，你俾你公打死都唔得可憐嘅呢啲人。唉，倒數第一米係邊個嚟㗎？我啊，阿小賢姐姐，係你好啊，飛星。我覺得咧呢個女人咧冇得救㗎啦，佢係語言識別唔到係咪啊？係咪啊？聽唔聽得清啊？聽到。即係咧，佢首先佢老公身為呢個公職人員咧，濫用暴力啊，已經係一種知法犯法嘅行為嚟㗎啦。同埋身為公職人員，仲帶頭包二奶出邊生一個已經唔愛佢老婆啦。呢種行為已經係不依法履職啦，違反秉公用權，玩忽職守。呢啲已經係表面上已經確定咗㗎啦，仲有好多從佢嘅行為上邊打慣人㗎啦。呢樣嘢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唔知做乜嘢嘅係咪封咗號啊？其實普通人都可以原諒，但係呢種人即係慣咗手勢嘅呢種人。係咪連唔到啊？啱先全部語言識別唔到啊？係咩原因啊？係啊，見到全部跌晒落去啊！嗰個阿芳係出於道義咁去幫佢個姊妹，為咗係你講嘢啊！即係為咗咧，佢老公對佢一絲嘅可能嘅希望，我相信佢老公都亦都喺佢面前喺度，即係耍好多手段嚟求呢個佢老婆放低所有人格。去求呢個阿芳，一旦呢個老公甩身上岸之後咧，佢當佢老婆咧，連一隻蟻都不如嘅。呢個阿芳係純粹出於道義去幫呢個姊妹嘅啫，淨係依家呢個社會憑呢一份咁樣嘅情義好難得㗎啦。阿芳依家幫佢幫出禍，惹屎上身。如果既然你老公話肯賠錢，有公職人員，我唔知老公刮埋有幾多。阿芳自己去全計清楚晒所有吞學費同埋嗰啲嗰啲跨居費用，佢一鋪要佢嘔到佢骨頭冇得剩，一係就告佢。唔係你打人唔使，依家打交打錢嘅，你咁有錢咁好打，咪要嘔晒出嚟啦。有人話小丸仆街，你主持公道啊！呢個衰人唔能夠放過。你講邊個衰人啊？你講邊個衰人啊？肯定行錯，就佢依家咧想保倒數第一米係邊個嚟㗎？喂，坐監啫。係你好啊，你係邊位？我係評論嘅啫。哦，你講啊。應該係封咗號係咪？佢哋兩個封咗號。倒數第二米係咪方啊？唔係啊，連唔到人上嚟啊！你俾我講翻我嚇。你講。講翻我嚇，如果我係方嘅話咧，我唔會有任何賠償，我要佢入去。呢啲人咧賠錢對於佢嚟講咧係小事嚟嘅咋。我賠咗錢之後咧，佢一樣會告到佢甩褲，唔可以同佢協商。我係方，我就告到甩褲，我絕對唔會要佢一分錢嘅賠償。係啊。賠償嗰啲咧，法院判我幾多，賠我幾多咧，我就要幾多，但我唔會同佢私聊，我唔會同佢私下解決，我唔會同佢私了，我會用公法同佢對簿公堂，我告到佢甩褲，即法院要賠我幾多，要佢賠我幾多，我就要幾多，法院唔賠佢俾我嘅，我又唔要，但我一定告到佢甩褲，要告到佢份工都冇啊！我起碼等佢公職冇咗先。我最起碼等佢我最低限度我就連我要佢公職做唔到先。錢對於佢呢啲人嚟講唔係嘢嚟嘅。我賠錢之後佢更加會囂張。佢認為錢可以解決到啊嘛。係，所以如果我做阿方嘅話，我絕對唔會咁樣唔會放我佢。
呢個 L 有冇人呢個封？朋友咧，呢個朋友咧俾人打呢個，即係呢個老婆咧唔抵爭嘅。呢啲朋友咧要唔要霸就？以後見到面招呼我都唔使同我打。係啊，呢啲人我就可憐之人，邊有可憐之處？佢啲人啊俾老公打死都唔得可憐嘅。係啊，我唔見到佢哋係咪封咗號啊？呢個朋友仔話佢頭咧，先就係佢唔入去，你啲家都散啦。呢個男人唔能夠，呢個應該係打電話嘈緊交定係點樣咧？你佢唔知連上嚟，唔知咩問題？應該唔係封㗎。我覺得咧，我覺得呢個老婆咧，即係話另外一個老公打佢，最起碼佢仲係個老公，最起碼阿仲 King 啊，不如你哋講啊，你講啲真啲啊！阿 King 啊，不如你哋講啊！你哋講啊，冇所謂噶。呢個4669嘅，喂，喂，小玲姐姐，啱先點解掉線咧？你冇匿名連麥嘅喎，你需唔需要匿名啊？匿名。啱先你又落咗去啦。佢冇匿名啊，我啱先話俾佢知佢冇匿名啊，係啊，佢冇匿名，個個人都知道佢老公係邊個。做得出鐵軍啊打人幾狼死，仲狼哥話親隻狗啊！佢目無法律。佢仔啲行為已經違反已經俾人知道佢喺邊度嚟啦規定啦。乜嘢啊？犯法啊佢，鐵通嚟打人喎！哇，真係係啊，仲犀利嗰啲黑咩社咩會嗰啲啊！仲要係打女人啊！本身佢就係冇錯本身呢啲行為就攞正牌黑社會嚟㗎啦。仲犀利過狂飆嗰啲爛咩仔攞乜鐵通嚟到救乜嗰啲古惑仔嗰啲仲犀利過嗰啲人。係啊，目無王法。呢種仆街好多係呢種人，做咗呢啲工就好多都變性格㗎啦。喂所以我就放過我絕對唔會放過佢。喂，你係邊個嚟㗎？係係你係邊位啊？貴芬。貴芬啊，你連上嚟做乜嘢啊？你哋唔係已經乜嘢啦咩？我傾掂啦咩？啱先有冇幫我？未就啱先掉線開。啱先有冇幫我勸咗阿芳啊？勸乜鬼啫？有乜好勸啊？點勸啊，姐姐？你個朋友幫你喎，幫你幫到受傷喎。我老公係公職人員，佢咁樣搞，你唔好成日攞你話佢係公職人員，公職人員就可以加法犯法，係唔係？如果因為你老公係公職人員，好似黃子華話齋，人哋凍燒咗人哋間屋取暖都得噶咯喎，因為公職人員。當時阿芳係自己衝上嚟，個老公先到打到佢先啫。人哋見義勇為啊，人哋幫你啊，路見不平啊。佢唔係為咗你，佢點解會受傷啊？你多謝都冇句，仲你個良心係咪俾狗食咗啊？我其實好多謝佢，但係佢咁樣害到我老公錯，我只能本身你老公喺出面已經有其他人啦，佢都唔係愛你噶啦，跟住佢又家暴你，佢只係骨裂，又唔係好嚴重，有冇傷及生骨裂唔命？係好嚴重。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咧，我真係想用2個字嚟你形容你啊！仆咩街咩啊你！我真係我點樣唔講公道話啫？我點樣唔講公道話啫？我都唔知道佢哋點樣，我就係問下你啦，姐姐問你一句啦。如果俾你嗱，我問你啦，你有個朋友俾人哋打，你會唔會去幫佢？我問你，姐姐仔。會幫，但係會幫好啦，會幫。個頭家嘅份上。我問你一句話，如果佢會幫你嘅，你走過去，佢走過去，佢拗跛你，你會點算？啊？當時我又冇遇到咁嚴重，本嚟只不過佢老公扭跛佢嘅，佢冇傷及生命，只係我叫佢佢老公本嚟想扭放過佢。跛佢嘅。乜嘢啊？阿芳啊，呢個時候出現得唔着事，幫我擋咗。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冇傷及生命，所以冇乜嘢係咪啊？亦都冇係，只係骨裂都唔係骨折，並且佢
嗰時我又唔係管冇到，你食屎啊佢！我管冇到，我管冇到人哋嘅事，我只係見到我有兩個女，希望佢放過我，放過邊個啊？放過你？驚我度放過佢老公。哦，你好啊，一平常心你你好，講。小雨，唔好嘈，俾我講句。阿芳喺唔喺度啊？唔知喎，冇喺度喎。我想同阿芳講啫，我唔想同呢個女人講。唔見阿芳阿芳啊，未上嚟啊，阿芳點解上唔到嚟咩？唔見唔知佢啊。喎。求下佢求阿芳放過我哋一家人啦，咁我同你講，姐姐，你一你話條生活俾你老公係我哋啦。姐姐，你聽我講，等我講。姐姐，你話你老公係公職人員，我覺得即係喺當今呢個社會，喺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冇話公職人員就可以拗人，我哋平民就要俾你哋嘅拗，係咪阿芳上咗嚟啊？睇在我兩個女嘅面上，唔好放過我哋啦講，。姐姐你收聲，你老公係不配人民公僕。點解咁樣講我哋㗎？你點解唔係咁？你老公點解可以做到人民？你老公何來配人民公僕？你老公咁嚟拗一個平民百姓，你居然話公職人員就可以拗平民百姓嘅咩？你何來做人民公僕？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㗎？我都係平民啫，我都係平民倒數第一位係啊！邊個嚟㗎？平民，倒數第一位係咪阿芳啊？我啊，阿芳係咪阿芳啊？唔係啊，頭先我跌咗落去啊，唔係係阿靈兒啊芳啊，嘛？係阿芳啊。靈兒啊，我唔係靈兒，我把聲似靈兒。你係邊個唔啊？係好多人都話我似靈兒把聲，我唔係。唔係唔我係啊，啱講我鬧佢嗰個。姐姐你唔可以咁樣講嘢㗎，姐姐。阿芳唔知係咪直播間嗱，阿芳，如果你直播間，我同你講，攞法律嚟維護自己權益，法院點判，一切聽從法院，一定要起乜訴佢。佢不配我哋做我哋嘅公僕，人民公僕，佢不配。唔好理呢個姐姐我頭先都點樣。話噶啦，娟姐姐，最起碼就你唔好等佢公職咁樣冇咗講啊！我先，其他警告你下，你唔好另計。拉啲仇恨出嚟啊！唔係拉仇恨，姐姐你係白眼狼，你冇良心。如果當初唔係阿芳幫你擋呢棍嘅，係你嘅問題啦，拗傷你，話骨佢只裂啊，係骨裂，簡單。佢有生命危險。骨裂仲冇生命危險啊？即係咪要死人先為之有生命危險啊？姐姐你佢只係骨裂，指咩係骨裂唔嚴重咩？骨裂，你知唔知骨裂會導致咩噶？如果骨裂處理得唔好，導致會殘噶，你知唔知啊？你一句輕描淡寫話骨裂，阿芳係為咗保護你啊！你呢個係好嘅朋友嚟噶，你居然將一個好朋友啊話骨裂冇乜事，叫人哋唔好告你，放過你你頭家。你覺得你老公配人民公僕咩？我有兩個女噶咯。你一兩個女大晒啊！人哋阿芳有冇家庭啊？你知唔知啊？雙軍個人哋呢個起碼3個月第二都未咪係邊個嚟㗎？第二咪係邊個嚟㗎？骨裂只係輕傷，拼命我啊命入生命。第一咪係邊個嚟㗎？輕傷講，喂，你咁講嘢嘅姐姐，你係咪人嚟㗎？你仲你只係咁樣拉仇恨啫，唔係拉仇恨？我係講真，啫，想為到我隻家庭好咗咩？我點樣拉仇恨？你話俾我聽。拉呢個嗱拉仇恨，我哋都認，我就要拉仇恨你。你知你呢？唔好啊唔好啊，姐姐封號啊封號啊，姐姐。我想問姐姐，你覺得你老公係呢個咩人員啦？嗬，係咪可以隨意去勾打平民百姓？一個咁，我想問你，佢可以隨意勾打平民百姓嘅公僕，喂倒數第一咪做我哋人民公僕，定我啊，係咪啊娟姐姐。係咪啊？你講嘢啊！你講嘢啊！你人哋咁冇有素質㗎，本來佢有係有心去克服佢哋，佢衝上嚟誒你唔好出聲住，有人講嘢，倒數第一咪，你講乜嘢啊？你買幫啊！你咁夠膽我哋食屎啦！阿芳啊，嗱，姐姐，如果你再係咁樣嘅，放晒你哋落去㗎，又話屎又話尿，倒數第一咪，你講下。係咪阿芳嚟㗎？係啊，阿芳啊，我本嚟咧係想落去嘅，唔想理佢噶啦，但係我睇到越講越過分嘅。阿芳，嗱，我插句口同你講，阿芳，你一定攞法律武器保護你自己。佢老公不配我哋嘅，唔嗱死火啦！我都話啦，有人爆咗粗係咁樣噶啦。阿芳，我喺度，我同你講，我唔知你聽唔聽到我之前嘅評論。佢跌晒落去啊！全部如果係你嘅話呢啱先有個人話食咩 K，有個人話撲乜嘢咁樣，話封晒啦。
阿芳喺度係咪？唔知啊，我都我上邊呢個係咪阿芳？唔係啊，我唔係阿芳。連啦，唔係啊，阿小燕姐姐阿芳喺度係咪？你係咪阿芳啊？係我係阿芳啊。我之前咧，你第一次跌落去嘅時候咧，我有啲評論，我唔知你聽唔聽得到。嗱，我嘅意見就係、如果我俾咗我係你嘅話咧，我唔會放過佢。我唔要錢，因為錢對於佢哋嚟講唔係問題。俾咗錢俾你之後咧，佢哋會更加囂張，甚至可能會翻轉頭揾你報復。另外就係、我會採取法律嘅行動。首先，之後判乜嘢？首先佢公職人員，我就要等佢冇咗公職人員先。既然一個咁睇重呢個職位，我就要佢冇咗先。嗰個男好狼死啊，用棍打人㗎。所以對呢啲惡人咧，你就要比佢更加惡。對於惡人，你唔可以善良，唔可以怕佢。係啊，我只不過講咗，我係講咗如果我係你嘅話，我會點做？我首先就係一告佢，起碼就係等佢哋咁睇重嘅公職，我要佢哋冇咗先。另外其他嗰啲法院點判就點判，我唔會同佢私了，絕對唔會同佢私了。一私了之後咧，你後果不堪設想。因為呢個仲狼過華燦嗰隻狗。係啊，我頭先俾人跌咗落去，我都仲要上嚟。我都唔夠膽出聲啊，彈咗2次槍啊！你一定用法律，一定用法律保護我哋，保護平民百姓，保護你自己。阿芳，你聽佢講嘢，你話乜嘢啊？芳，我話嗰個男嘅好鬼狼死㗎，佢一嘢打落嚟啊，好似想懟冧我咁㗎。嗱，阿芳，你唔好所以你更加唔可以私了，一定要告佢，一定攞法律嚟保護自己。你一定唔可以私了，你一單私了咗之後咧，你後果不堪設想。你記住我呢句説話。佢俾幾多百萬你私了都唔好私了，俾幾多百萬你都唔好私了。冇錯，法院點判，一切聽從法院。冇錯。講俾你聽啊，嗱，阿芳，我可以講，佢咁狼死，佢俾咗錢你日後都唔好過。阿芳，咩叫抽乜算賬啊？抽乜嘢後啊？你知啊，姐姐。姐姐啊，你幫我連我朋友上嚟啦。你知唔知貴芬佢啊，經常俾佢老公打㗎。冇用嘅呢個人。我需要再可憐呢個人啊，芳。你唔好再可係啊，你唔好憐呢個人，可憐佢啊！你而家受傷嗰個係你啊！知，但係我你唔好再當佢係朋友啦，唔好再當佢係人啦。但係佢唔值得你可憐啊！我冇。你唔好理啦，芳，你唔好理呢個朋友啦，佢真係唔當你朋友啊！你骨裂佢仲要話小事，你知唔知啊，芳？一個骨裂處理唔好會殘㗎，真係㗎。佢平時咧係點樣去同你嗰個貴芬相處㗎？其實邊個啊？佢老公啊？啊，反正我一見到佢咧，經常唔係嘈咧就係打咁咯。但係冇知道呢次喐手咁犀利嘅。佢好犀利嘅咩？係啊，因為佢經常俾佢都有俾佢老公打到，有陣時呢度傷嗰度傷嘅，骨裂嘅情況都有過嘅。我唔見到嗰個你個朋友連上嚟喎。我講句啊，芳，你呢個朋友唔值得交啊！我本來都冇諗住上嚟，我頭先聽到佢講話，你唔通要搞到佢家庭散先安樂呢啲嘢，揸唔落噶，幫唔落噶呢個朋友，真係嘅累你嘅咋自己。佢當你係朋友就唔係咁噶啦。喂，出聲啊！邊個嚟㗎？細細聲講嘢。小燕姐姐，我連上嚟啦。阿芳呢？阿芳係咪老公喺隔離嘅小袁咁細聲嘅？好似同隔離嗰個聲。我估計係啦，細細聲講嘢。係啊，應該係㗎。小燕姐姐，你有人喺度教你講嘢啊，姐姐。佢老公係應該。冇係。我只係想叫你幫我勸阿芳，叫佢冇再搞我老公啦。我點勸啊？人哋幫緊你喎，姐姐，人哋幫你幫到受傷喎，而家。佢唔係搞你老公啊，姐姐，佢係維護自己利益，就攞法律嚟保護自己。佢點搞你老公啫？係你老公勾傷人，仲話人哋搞你老公？哇！你係咪人嚟㗎，姐姐？
你老公喺隔離，我都咁講啦。我同你講，姐姐就算啦，放過你老公今次，下次你老公一樣咁毆你。人哋老公，你老婆抵毆㗎，下次再毆佢啊！我個老公其實係骨裂啫，我老公都肯賠償啲醫藥費啦。好巴閉啊！你賠償，我有錢大晒啊！有錢殺人都得㗎。啊姐姐，我想問你，有冇傷人哋分？姐姐，你覺得你老公，你覺得你老公咁樣做，你咁嘅行為，扣下你咯，扣下你哋咯。我家婆喺旁邊好擔心啊。姐姐，我想問你，你老公咁嘅行為值唔值得做人民公仆？我家婆都幾十歲啦，佢而家在我旁邊，佢好擔心。你哋都唔要咁樣你唔好嘈啦你係人咩？啊，你等我聽完先，你講乜嘢啊？你講乜嘢啊？阿芬，我家婆幾十歲了，佢仲喺我旁邊，佢好擔心，希望阿峰放過我哋。